咧就係講我哋嘅中港移民搬屋，咁啊移民落去咧，咁有一個好處咧就係話，真係而家國泰民安享受個優質平價生活，咁啊中山啊、鬥門啊一大列都係真係同我哋香港嘅嗰個生活嘅條件，無論住屋啦，嗰個食嘢買菜啊，各樣都真係爭好遠好遠係嘛？咁好啦，咁大家要上去生活嘅時候咧，要搞咩咧？首先梗係要攞到盡啦！我哋香港人咁精明，攞到佢盡，砌到佢盡。點樣為之砌到佢盡咧？盡咧就係首先一樣嘢，就係攞佢個呢個居住證啦。攞完居住證，咁跟住買埋社保。買社保咧有咩好處咧？買咗社保咧，咁啊梗係優質平價嘅睇醫生啦，有保障啦，咁仲有一樣嘢，譬如你公交車又好，其他嘅康樂設施啊，你走去 book，譬如打羽毛球啊、打乒乓波、游水啊，各樣咧，咁亦都係可以享用國家俾人民嘅優質平價嗰個運動娛樂咁咧大家記住攞到佢盡，享到佢盡國家俾我哋噶嘛，咁佢哋為咗鼓勵我哋海外華人回歸嘅時候咧都係列出咗咁先至俾我哋有啲咁嘅着數記得攞到佢盡，下集我哋繼續講攞到佢盡。